你真係唔可以怪嗰個商家嘅，人哋都要揾食噶嘛。大家睇下件衫 ，O 唔 OK 啊？佢已經攝喺我衫櫃某一個角落好多年咗㗎啦。今日就執衫櫃嘅時候咧，就摷到佢出嚟，就攞嚟着咯。有冇諗過佢係一件接近15年咗嘅衫啊？2010年左右啦，嗰陣時我去台灣嘅士林夜市嗰度附近買嘅。呢件衫嘅牌子咧就叫做 Struggle， 即係掙扎。嗱，嗰陣時係一個潮牌嚟嘅。等5年之後，我再想去揾翻呢間鋪頭嘅時候咧，佢已經消失咗啦。事實證明咗咩嘢？良心商家咧係容易消失啲嘅。點解咧？因為佢哋賣嘅嘢都係真材實料，15年啊都冇壞過，線都冇爆下。你哋諗下幾誇張？喂，我做呢件衫嘅嗰個頻率啊係好高㗎嚇。良心商家，你賣嘅嘢質地太好喎，好難有 repeat sales 啊，好難有復購。我真係唔係同你哋吹水嘅。你哋試諗下，你哋無論係賣電器又好，賣車輛又好，等等等啦，總之你使錢買嘅嘢，只要佢一有保價，每次呢嗰樣嘢出事嘅時候啦，就係個保價到期咗，個保價啱啱一個啦，嗰樣嘢係出事嘅。你哋有冇發覺啊？到最後呢，就造成咗我嘅習慣啦。當人哋同我講：喂，先生，呢樣嘢有保價㗎，我就會問：吓，保價幾耐啊？2年啊！我就開始用我要消費嘅嗰個價錢嚟除嗰個保價啦，睇下值唔值得。因為喺我嘅思想中啦，一過咗個保價期啦，嗰樣嘢一定壞嘅。你真係唔可以怪嗰個商家嘅，人哋都要揾食噶嘛。